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係卡神上教大家呢個手機嘅時間啦。之前咧有兩段影片咧教大家點樣用轉數快啦，即係點樣用轉數快去過錢俾人啦，亦都點樣登記轉數快去收錢啦，係啦。咁我都收到好多留言咧，好多朋友仔咧都好想學點樣改呢個嘅收錢嗰個戶口嘅，係啦。即係譬如啦，我哋喺我哋嗰個之前嗰兩段影片都講過啦。咁我哋要收錢嘅話咧，咁我哋都要去選擇翻一個收錢電子帳戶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即係例如你可以用 PayMe，可以用支付寶，可以用微信帳戶，係啦。咁其實呢三個咧就最容易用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基本上咧都以呢三個咧去做收錢嘅帳戶咧，咁就會容易好多。咁當然啦，你話我用網上銀行或者我用恒生啊、中銀啊、渣打啊、匯豐啊都可以嘅。不過嗰啲牽涉到網上銀行咧，所以我就唔建議同學仔咧就去做呢個動作咯。所以通常我就會建議大家用呢個嘅PayMe、支付寶同埋呢個微信帳戶去收錢嘅，係啦，咁樣就容易好多啊，係啦，就唔會牽涉到網上銀行呢一個嘅風險喺度咁樣啦。OK，我哋譬如我如果想用轉數快收錢，係用呢個微信帳戶收嘅話咧，我哋就必須要去到呢個微信嗰個程式入面去做一個設定嘅。同樣道理啦，如果你係想 PayMe 做收錢嘅，你就要入去 PayMe 嗰個設定嗰度做嘅。咁如果同樣道理都係，你如果想呢個支付寶去收錢嘅話咧，咁你就要去用支付寶嗰個設定嗰度去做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呢段影片咧就教晒三個點樣去 set 做到個預設收錢戶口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咁首先我哋就示範咗微信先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點樣利用微信去收呢個轉數快嘅收款啦？咁首先第一樣嘢啦，當然打開我哋嘅微信先咯。好，開咗微信之後咧，我哋撳一撳右下角嗰個我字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會撳一撳嗰個支付與服務。好啦，開咗呢個畫面之後，麻煩確認一下嗰個餘額嗰個位置係唔係寫住港幣先。因為如果你有開通到人民幣服務嘅話咧，咁你要記住轉翻去呢一個嘅港幣嘅地區咧，先至可以 set 到轉數快啊。好啦，咁如果係港幣嘅情況底下，咁我哋下低嗰度咧有個寫住轉帳嘅，係啦，喺下低嗰度咧有個資金服務，第一個嗰個圖案就叫轉帳 FPS 啦。咁上堂亦都講過啦，我哋嗰個 FPS 嘅意思就係轉數快嘅意思。咁我哋撳一撳呢個嘅轉帳，好啦，咁佢就會開咗一個平時你轉開錢嗰啲嘅記錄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右下角嗰度有個收款，係啦，右下角嗰度有個收款，撳一撳。好，佢就會開咗一個數碼咁樣咧，就係二維碼咧，就俾你去收錢用嘅。咁但係我哋唔係用呢個啦。咁我哋咧望一望下低少少，有一個叫做其他收款方式，有一個叫做手機號碼咁樣嘅。一般嚟講，我哋 set 呢個嘅轉數快收錢咧，不嬲用呢個嘅電話號碼咧就最容易，亦都通用啊，係啦。大部分人咧問你有冇轉數快咧，問你嘅電話號碼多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用翻電話號碼去作呢個登記咧，咁就會容易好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撳一撳到個手機號碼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咧，佢會 send 個驗證碼俾你嘅。咁你咧入翻嗰個驗證碼，係啦，即係喺個電話嗰度嘅短信嗰度咧，佢會發個驗證碼俾你，咁你入翻落去咧就可以噶啦。好，當你成功入到個嘅驗證碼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入咗嚟我哋呢個版面咯。咁你會見到嗰個手機號碼登記嘅收款帳戶都係你嘅電話號碼嚟嘅，係啦。咁跟住你會見到個電話下邊嗰度有一個寫住將 WeChat Pay HK 設定為預設收款帳戶，嗰度有個開關掣。呢個開關掣就係啦，如果你想將 WeChat 即係微信咧 set 做呢個轉數快收錢嘅戶口咧，咁你就可以開咗佢。開咗佢之後咧，佢就會成為咗呢個嘅轉數快收錢嘅預設戶口啦。咁你只要開咗佢就可以噶啦，咁佢就會成為即係人哋轉數快俾你，就會喺微信嗰度收錢咁樣咯。下邊嗰度咧，你可以睇到晒你而家個電話號碼登記咗喺邊啲位置嗰度嘅。係啦，咁你見到我咧就會登記咗喺恒生銀行啦、渣打銀行啦、Liffey Bank 啦、中國銀行啦、富翁銀行啦、眾安銀行啦、Alipay 啦、PayMe 啦，你見我登記咗好多個嘅，因為一個電話號碼係可以登記喺好多唔同嘅收款平台嘅，係啦，所以要自己 set 翻一個預設嘅收款平台，呢個係好緊要嘅事。咁你見到咧，喺呢度亦都可以睇到咧，而家你嗰個電話號碼咧係用緊邊一個平台去預設收錢咯，咁大家見到咧，而家我嗰個預設收錢平台咧就係眾安銀行嗰度咁樣咯，咁所以如果有人轉數快俾我嘅話咧，用預設銀行嘅話咧，咁啲
朋友仔轉數快俾我嘅時候，就會落咗去呢一個嘅眾安銀行戶口咁樣咯。咁同樣道理啦，如果你嘅見到自己嗰個嘅轉數快收錢戶口咧，係呢個微信賬戶嘅，咁啲人過轉數快俾你嘅時候，咪會落去你個微信賬戶度咁樣咯，係啦。好，接下來第二個要介紹嘅就係我哋呢個嘅 PayMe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而家就打翻開我哋嘅 PayMe 先。好，開咗 PayMe 我哋個界面之後咧，咁我哋右下角嗰度咧就會見到我的賬戶啦。撳一撳我的賬戶，好，跟住入到嚟呢度咧，我哋再撳右上角嘅設定，右上角嗰個齒輪就係設定啦。好，入到嚟設定呢個畫面之後咧，就麻煩咧，你會見到一個掣咧，叫做寫住登記及檢視轉數快登記資料，係啦，咁就麻煩撳一撳佢啦。好啦，佢就會開咗呢個檢視轉數快登記資料嘅頁面啦。咁我哋就撳一撳下低紅色嗰個掣。好，又係啦，佢會 send 個驗證碼俾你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等收個驗證碼咯。收完驗證碼入咗之後，咁佢咧就會撈入去。好，其實呢個畫面咧同頭先我哋微信咧好相似嘅。咁你亦都會見到上高寫住啦，咁就有個紅色嘅就即係設為預設收款戶口。咁如果你撳咗呢個掣之後咧，咁你個轉數快個預設戶口咧就會變成 PayMe 噶啦。咁啲人一轉數快俾你嘅情況底下咧，就會係用 PayMe 去收錢啦，就會變咗不是微信咁樣去收錢噶咯喎。咁同樣啦。喺佢哋都會見到而家你個電話號碼登記咗喺邊啲嘅地方度收錢嘅，同頭先我哋喺微信見到嘅嘢一樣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你都會見到嘅。但係你記住，你唔可以喺度改。譬如我想轉成渣打銀行去做預設收錢戶口係唔可以嘅。我哋係要入翻去渣打銀行嗰度去做 setting。簡單啲講，即係你去你想邊一個收錢作為預設收錢戶口嘅話咧，你就必須要去嗰個地方嗰度做設定。OK，譬如你係想微信收錢嘅，咁你就要翻微信嘅設定啦。咁我係 PayMe 嘅，我想 PayMe 收錢嘅，咁我就要去 PayMe 呢個地方度做設定啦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我入到嚟呢度咧，撳翻個設為預設收款戶口咧，咁我就會變成轉數快係由呢一個嘅 PayMe 收錢咁樣噶啦。OK，咁係啦，PayMe 就係咁樣 setting 啦。咁我哋接下來咧就講埋我哋嗰個嘅支付寶嗰 part。OK，好，咁我哋接下來講埋呢個嘅支付寶點樣作為呢個預設收錢戶口啦。我哋咧首先打翻開我哋嘅支付寶啦。好，開咗我哋嘅支付寶之後咧，就撳一撳右下角個我的。好，跟住咧就麻煩向上拉高少少，有一個叫設置嘅，撳一撳設置，跟住會見到佢支付設置。好，跟住有一個叫做登記轉數快服務。好啦，又係啦，同我哋喺呢個 PayMe 同埋我哋呢個微信賬戶一樣噶啦，咁佢咧都要咧撳一撳呢個查詢轉數快服務啦，跟住佢就會 send 個驗證碼俾你嘅，咁我哋咧就要將個驗證碼咧入翻落去啦。好，呢個時候咧又係啦，入到嚟呢個版面咧，你會見到最上高咧，佢會寫住有一個可以設定 Alipay 為優先收款賬戶咁樣嘅，咁你只需要撳到個立即設定咧，咁佢就會將嗰個轉數快嘅收錢戶口咧就設定成為呢個嘅 Alipay 啦。咁當人哋轉數快俾你嘅時候咧，就會變咗係 Alipay 收錢咯，係啦。咁下邊一樣啦，佢都會睇到翻晒同我哋頭先喺 PayMe 同埋微信賬戶上面咧見到嘢一樣噶啦，都會見到晒你啲電話號碼去登記咗喺邊啲平台度做收錢嘅，咁但係記住一樣嘢啦，就係話啦，你譬如你係想邊一個平台去收錢嘅情況底下咧，你就必須要去翻嗰個平台嗰度去 set 翻個預設戶口，而唔可以好似而家譬如我而家係登入咗 Alipay 個平台嘅，咁我係唔可以 set 呢個恒生銀行去作為收錢咁樣咯，係啦，我必須要去翻恒生銀行嗰個嘅平台嗰度咧，去 set 翻我個轉數快收錢戶口咁樣啦。OK，好，咁所以今日咧就教咗大家點樣可以喺呢個嘅微信賬戶啦、PayMe 賬戶啦，同埋我哋呢一個嘅支付寶賬戶嗰度咧，就點樣 set 翻我哋呢個嘅轉數快去作為預設收錢戶口咁樣啦。咁如果有啲乜嘢唔明嘅，歡迎你哋喺下邊留言俾我啦。咁或者如果有啲乜嘢想我教嘅題目啊、主題啊，關於手機啊、電腦嘅，都可以歡迎喺下邊留言俾我咁樣嘅。如果中意短片嘅話咧，麻煩可以訂閱我個頻道啦，或者
like 我個影片啦，同埋 share 俾啲身邊嘅朋友仔一齊去學我哋呢啲嘅手機嘅知識咁樣啦。咁我哋下段影片再見，thank you 晒，拜拜啊！